大家好，我係 Florence， 歡迎嚟到我馬來火姐 channel。咁呢一集咧，我哋又再傾下 MM2H 一啲數啊嚇，又再同大家計數啦。我發覺咧好多我哋嘅客咧，不停重複咧，都會問以下呢個 questions 嘅。究竟啦，如果申請最受歡迎嗰個版本，即係嗰個銀級啦，究竟佢需要投入幾多錢咧，先可以 kickstart 啦呢個申請咧？即係最少嗰個 minimum entry level， 究竟要幾多錢先可以去 kickstart？ 首先咧，我哋攞一個物業嚟做一個 example。咁我咧就將一個最低門檻嘅攞嚟做一個比較啦。咁銀級嘅咧，政府係規定最低門檻嘅 property 咧係60萬馬幣嘅。咁60萬馬幣首先咧係買到嘢嘅，因為依家火姐嘅手上咧已經都有好多嘅 property 嘅 price 咧，其實係60萬咧就大家可以去擁有噶啦。咁好，我哋嘅 example 就放60萬。第二啦，睇翻銀級嘅定期咧，政府要求咧就呢個15萬美金啦。咁按照今日呢個馬幣兌換美金嘅 rate 咧就係3.97啦，就係大概59萬5500嘅。咁我哋咧為咗容易計，我哋就放去60萬啦。呢度咧就係重點嚟啦，60萬馬幣物業，60萬定期。咁你哋咧就諗住，哇死火啦！我係咪要 cash on hand 120萬馬幣啦？我邊度揾咁多錢一次過咧？因為我啲錢咧就擲喺股票啦，擲喺基金啦。嗱，聽清楚啊，其實你唔需要投入咁多資金㗎。60萬一層樓，政府咧係冇規定咧，你一次過要 pay off 啊 ，show 你嘅 pay off 嘅 receipt 嘅。佢只係最低要求咧，你需要 show 呢層 S&P 以及最低咧呢個18%嘅 receipt 咧，咁就夠資格咧去申請呢個 MM2H 㗎啦。60萬最低嘅首期18%，咁即是話你需要 prepare 嘅 cash on hand 係6萬蚊馬幣啊。咁頭先定期咧咁就冇辦法啦，定期係 no discount 㗎啦。咁定期嗰度係60萬，咁意思即是話你手上嘅資金只要有66萬咧就可以 kickstart 啦。咁接落嚟啦，咁好喺呢度咧，亦都有一個 always ask question 啊，啲客成日都會問嘅。咁如果我已經係賣咗層樓啦，咁係咪我嗰個 placement 60萬可以即刻減一半咧？嗱，呢度咧火姐教咗好多次啦，好唔好意思啦嚇？定期咧點樣個60萬咧，都係點樣都好都要 full place 喺個銀行嗰度嘅。至於幾快可以攞錢就咧係 no limit 嘅，係 no time frame 嘅。咁就睇翻大家幾快有呢份 stamp 咗嘅 S&P 啦。只要你有呢份 stamp 咗嘅 S&P， 最少18%嘅首期，咁你咧就可以向我哋嘅職員咧嗱臨去攞錢出嚟。依家就仔細同大家講下攞錢嘅 process 係點樣先。呢份 S&P 必須要係有政府嘅 stamp， 律師一定要通知佢 extra 做多一個 copy 出嚟，因為呢份 S&P 咧必須要 extra 個 copy 咧係需要你嘅 S&P 律師咧去 certify true copy 嘅，係做一個 CTC， 再俾翻我你嘅 payment receipt， 最少18%嘅 payment receipt。跟住一定要通知我哋嘅職員，因為你唔可以 walk in 去政府做呢個 withdraw 嘅手續。當然啦，係有一連串嘅一啲 paperwork 係要做㗎啦。咁我哋咧就需要俾你填 form 啊，做下啲 paperwork。咁之後咧，由我哋嘅團隊將所有嘅 document 齊咗之後，交到去移民局。咁移民局係要走流程，咁去做個審批。咁大概啦7日到咧，可以 release 你嘅定期嗰封信啦。嗰封信咧收到咗之後，就交俾你。咁你就 anytime 去銀行即刻攞個錢出嚟。咁呢個咧就係嗰個成個 process 啦。好，咁頭先火姐幫你計條數嘅咧，我哋係攞呢個 silver package 同埋最低嘅門檻咧嚟做一個example 去計俾大家睇啦。咁當然啦，咁你至於係咪要買呢個60萬咧，或者你想心目中揀嘅嗰套樓係100萬啦，甚至乎或者係你申請銀級啊、柏金啊，你要買嗰個層樓嘅數目大啲啦。咁當然都唔同啦。咁如果你想我或者我團隊俾你一個好清晰嘅答案，究竟你想買邊度，層樓幾多，而你喺初步牽涉嘅嗰個錢係要幾多去 kickstart 嘅，咁每個人嘅牽涉嘅 case 同埋方案都唔一樣，就要大家咧 PM 或我或者我團隊咧咁去 one to one 咧去做呢個 consultation 啦。咁啊冇忘記，咁咧我哋
時不時喺香港有講座會啦，留意下講座會日期啦。咁第二咧，我哋香港咧係有個點俾大家咧，可以上到去我 office 嗰度做一個 one-to-one 嘅 consultation 啦，又或者可以 direct WhatsApp 我啦，或者同我約一個 one-to-one 嘅 Zoom meeting 啦。你可以通過好多個方法咧嚟同我哋諮詢嘅。所以我留低個電話俾大家。咁無論你想係 one-to-one 或者 Zoom 或者係 direct WhatsApp 我，咁都歡迎大家聯絡以上嘅電話啦。咁唔好忘記啦，我火姐係你哋最可靠、最專業嘅馬來西亞第二家園移居專家。咁大家如果想知道同埋收到 MM2A 最新嘅資料，咁咯，梗係千祈唔好忘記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咁你就可以下一次第一時間收到我最新嘅影片啦。